休漁期後有乜魚？呢啲又靚，點賣啊？啲頭魚呢隻係咪黃長嚟㗎？各位網友大家好，今集分享嘅就係買少見少嘅面市象徵獅頭魚，仲會分享埋究竟點樣分辨獅頭魚同黃花魚㗎。咁日後大家就唔會咁容易買錯，因為價錢咧相差成3倍㗎。咁如果覺得影片好睇，食譜簡單得嚟咧，又特別好味嘅話咧，你先點讚留言分享，支持下小弟拍多啲靚片，咁就先預祝大家煮得開心，食得幸福啦！休漁期後有乜魚？呢啲又靚，啲牛秋嚟品湯都呢啲唔係牛秋嚟嘅，呢啲係九肚魚大碌咯。呢啲牛秋。呢超晒成隻手板咁大。點賣啊？啲頭魚180啊！好大條。湯唔湯㗎？開半斤啦，唔該。好大條㗎都算咯。即係90蚊半斤。呢隻係咪黃長嚟㗎？豬豬？啊？呢係黃長。應該係啊，呢隻係黃長啲鹹魚。係咯，我見到咁似我哋平時食鹹實肉㗎。哇！呢隻魚都少見喎，其實。好靚喎。係啊，好靚喎。你整鹹魚？整鹹魚。買啲嚟煎好鬼靚。攞天千啦，100蚊。係啦。唔該。冇袋啊，就咁樣去買住菜先。好靚嘅黃長，哇！你睇呢啲光線咧反光啊！我想整鹹魚。各位網友大家好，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嗱，今集非常之咁好彩啦，買到呢一款魚啊！呢一款咧就係傳說中嘅獅頭魚。咁除咗係比較少見之外咧，同埋我哋呢個 size 係非常之咁大條嘅。咁呢度咧足足嗱，我手板唔算細啊，成隻手板咁大條噶啦。咁呢啲個肉質食咩咧？食佢滑嫩而聞名嘅，同埋咧而家咧已經係越嚟越稀有噶啦。咁一般我哋呢啲咁大條嘅魚仔，因為佢屬於係啲細種魚嚟嘅。獅頭魚嚟講咧，佢真係算大條噶啦。細條啲嘅我哋就會炸，因為咧就可以成條食翻晒，連埋骨一齊食噶啦，咁就會更加之珍惜。咁但係如果我哋咁大條咧，其實仲有一啲川菜咧，仲會揾啲酒啊啲去用慢慢去煮佢餵佢咁樣樣嘅。但係我哋屋企做，梗係做得方便啲又快手啦。咁啊，另外一樣嘢啦，咁其實好多網友咧都分唔到黃花同埋呢一啲獅頭啊。咁其實咧，只要我哋買一齊兩款咧，你就會分得到啊。咁呢一款咧就係正正式式嘅黃花仔啦。咁個樣咧都好似獅頭魚嘅。嗱，兩隻手拼埋一齊有咩分別啊？冇分別係嘛？嗱，咁其實睇個頭啊，最主要個頭型呢一個咧就成一個三角形，呢個咧就成一個圓形。咁眼睛裏邊咧，你望都望到啦。嗱，呢一個咧就黃眼睛，一隻咧就白眼睛。咁魚身嚟講咧，佢咧其實會飽滿啲、肥啲、高身啲嘅，係嘛？咁兩款魚擺埋一齊睇到啦。咁啊，所以千祈咧，嗱，有啲街市咧撈咗魚嘅，以我所知嘅話，咁所以一定要去啲相熟嘅地方去買獅頭啦。咁獅頭嘅價錢咧，我買就190蚊斤啊，冇記錯。咁我呢度咧6條已經係半斤，所以佢都成為咗成20蚊條，都名貴魚嚟嘅。但係呢啲細黃花幾錢咧？就大概係58蚊斤咁上下啦。咁大家都會識睇啊。咁我哋今集咧就唔講咁耐，呢一啲我哋擺翻起佢先。最緊要俾大家望到，喂！下次咧喺街市就學到啲嘅嘢啦，黃花同獅頭點樣分？咁我哋今集咧就唔講黃花啦，因為黃花咧我之後可能攞嚟炸嘅。我哋最主要今集咧就教大家點樣可以好輕鬆咁食到啲好食嘅獅頭魚。咁靚嘅獅頭魚，第一件事亦都係啦，開晒啲內臟啊，洗清晒佢之後咧，就過一過刀。咁好處咧就係呢隻魚咧，啲鱗咧比較疏嘅，多數都係啲大範鱗，唔會話好多鱗嘅，所以好好刮嘅。咁啊刮完之後啦，咁啊第二個工序咧就係將佢擺埋一邊先。我哋又係準備翻隻碟，咁啊方便大家睇到啲鹽啦，用翻隻靚嘅鹽，高身啲咁灑落去，同我哋近排咧出咗隻蝦樣。
高啲灑落去，你越係平係越好啊！嗱，咁你會好清楚見到你隻鹽灑得好唔好嘛？我哋用好少嘅鹽咧，做一個底味。逢係呢啲咁嘅海鮮魚，特別咧，佢係一啲比較淡味啲嘅魚啊，佢係食少少嘅鮮甜同埋滑嫩嘅，所以我哋想佢更加之好食咧，就要先去醃翻佢少少味咯。嗱，咁啊高啲，輕輕灑幾粒就得噶啦。跟住喺醃緊之際，我哋就準備其他配菜啦，都有少少巧妙嘅。有乜嘢巧妙啊？又係芫茜葱同埋薑，咁啊而家一齊嚟睇下咩巧妙啊！正所謂刀工改變食材，無論你啲葱粗幼定係啤水定唔啤水，個味道都差好遠㗎。即刻就嚟啦！葱嘅切法點先為之家鄉嘅味道咧？咁其實我自己屋企咧，長老好中意切呢啲長度嘅。係啦，咁啊大概係5cm 長嘅葱，咁做出嚟咧，你唔好理佢好唔好睇好食先啦。我就好中意呢一個口感嘅，唔粗唔長，咁啊1寸左右。咁呢啲嘢嚟做咩嘢咧？個頭我哋一陣留翻晒佢，記得善用食材。嗱，跟住之後呢，有啲芫茜根啦，其實之前咧都有講過，不過呢個有少少污糟，我切走佢。咁啊用翻少少嘅芫茜根，我今次係得呢啲咋。咁芫茜咧一陣咧，我哋就要嚟擺喺條魚度啦。咁到薑啦，咁薑咧就比較重要啲，因為薑咧我哋今次真係要善用啊。咁啊第一刀擺埋一邊先啦，呢啲咧我哋盡可能咧切啲薄片。咁啊大概係1-2 mm 咁上下啦。你見佢切出嚟咧，透透地嘅，咁我哋咧就切啲薑絲。咁其實有啲薑絲咧，你係可以食到，有啲薑絲咧係食唔到嘅。咁點解咧？因為有啲薑絲係太過辣，有啲薑絲咧嗱，佢有得浸水噶嘛，浸水咪冇咁辣嘅。但係我哋咧切得夠絲夠幼咧，咁你咧個薑味咧就會好均勻咁樣，唔會話太辣咯。咁我哋盡可能切啲盡力嘅幼絲，咁樣咧你條魚咧就可以均勻咁樣擺啲薑絲落去，咁你啲薑絲自然咧就食得翻晒啦。咁呢啲咁幼嘅薑絲咧，咁我哋就千祈唔好揾水浸佢喎。如果唔係就浸走晒佢啲薑味噶啦。所以咧一定要切得越幼啊越好啊。呢啲2-3 mm 到就 OK 噶啦。切好晒啲配菜，咁啊大概5分鐘到啦。咁我哋即刻睇翻啲魚先。咁呢個時候應該咧就會有少少水分出咗嚟噶。咁啊話俾你聽咧，我哋輕輕醃一醃，除咗佢鮮味啲之外咧，佢仲會係實肉啲，冇咁容易散啊咁樣樣嘅。咁你雖然實肉啲，個感覺冇咁滑啫喎。依家咧我哋就一齊將佢變得更加滑啊！唔係講笑啊！嗱，呢啲水我哋抹一抹佢啊，唔要噶啦，擺埋一邊先。想好食啲，我幾時都話呢隻碟啦。咁啊，瘦火好靚嘅。咁第一件事我哋做咩咧？鋪翻個底，呢啲葱頭葱尾，我哋煎一煎佢，係咪好正啊？呢啲咪就係啲頭頭尾尾咧洗得乾淨啲，我咪要嚟煎一煎起條魚咯。芫茜根又係要嚟煎起條魚，咁你啲魚咧就可以喺下面透氣更加之靚。鋪咗個陣之後咧，咁啊有啲咩秘方可以令到佢更加滑咧？攞翻起你啲生粉，咁我哋咧嗱，我抹一抹佢先。咁我哋又可以喺個白碟度咧做一次俾大家睇。咁逢係呢啲魚咧，想佢更加之滑啦，呢啲秘方嚟嘅。咁我哋喺第一步嘅驟咧，可以擺咗喺呢度先啦，灑翻少少嘅粉，上翻少少嘅啫。咁你有地方咧就會做得好過我啊。咁個面咧又係咁喺呢度啊，灑翻啲生粉落去。咁呢啲咧係好老土嘅一啲扮滑魚嘅秘方。咁但係真係事實上出嚟咧，除咗滑之外咧，仲可以咧個汁咧，即係我哋一陣會上汁啊，仲會係黐個汁咧更加之好啊！嗱，輕少少嘅啫，咁啊又差好遠噶啦。咁啊你千祈唔好落得口，一落得口咧，你掛住一劈好似漿糊咁嘅嘢，係人都知你左手腳啊嘛，係咪？咁你條魚咧就會更加之滑噶啦。之後咧，我呢度多咗好多薑絲噶嘛，咁我順手車翻少少薑絲落去。咁個底咧都會更加之香啦。咁之後我哋就可以好均勻咁樣擺好佢啦。咁盡量咧上咗粉嘅魚咧，唔好俾佢層層疊喎，因為咧佢哋個粉咧會黐翻埋一齊，咁你就有一邊粉後一邊粉咧就上唔到。咁我哋鬆鬆地均勻啲，唔好俾佢搭住，咁你啲魚咧先至均勻㗎。咁今次咧，我又想個頭咧咪平得滯咧，好似好唔生啊！我哋攝啲葱白落去，攝一攝嚟佢斜斜地咧，咁條魚睇出嚟係咪靚啲啊？嗱，咁樣質質地哦，得閒過下癮咯，呢啲細矮嘢係睇到個樣靚啲都開心嘅。
最後就落埋今集呢一個味道少少鹹嘅麵醬啦。咁其實坊間街市雜貨鋪有啲一袋袋嘅5蚊10蚊袋，咁我哋呢啲係原粒嘅麵豉。咁買嘅時候咧要注意翻喎，同埋用嘅時候都記得搞佢。我呢支新嘅，因為咧佢一定係有啲多啲嘅油咧封咗喺個面度嘅，所以你喺個面咧撈一撈佢，個底嘅千祈唔好撈喎。嗱，呢啲用醬技巧。撈咗個底咧，就證明咗佢入咗氣，就冇咁襟擺嘅。用幾多，我哋睇面頭度撈勻佢就好噶啦。係啊，呢啲又係廚房嘅技巧嚟嘅，你聽得明啊最好。嗱，咁同埋咧買麵豉咧，多數都會偏鹹嘅。咁啊，你自己因翻你自己中意咩牌子啦。嗱，咁我自己咧就會中間篤咁嘅。係咁啊，有時咧偏鹹嗰啲咧就要揾翻啲糖啊，撈一撈佢咯。咁喺中間度落去。咁我呢隻咧就唔會話太過鹹嘅，咁我話明麵醬精咧，你一定要去突出佢嗰個麵豉醬先得嘅，咁啊留翻啲魚味啊啲咧，俾人見到佢係一條魚啊。咁最後咧，我哋就喺中間啦，咁啊影相就咁樣落啦。咁如果係我喺屋企整咧，就灑落去噶啦，因為一陣做圖啊嘛。嗱，咁你會見到個效果係咪好似精細啲啊？即係要養一養散佢。咁我哋啲薑咧就會有啲薑嘅味道，咁撞起嚟個色咧 O 唔 OK 啊？又有麵醬，又見到啲色咁樣啦。好啦，咁就嚟到蒸魚嘅時候啦。咁啊一樣啦，蒸餐嘢多水同埋熱力夠，咁啊收翻細少少個火先。美女們就小心整親隻手啊！啲水蒸氣好勁，即刻放落去啦。又或者我哋望一望呢個格，有啲網友留言俾我啊，佢話呢個格俾我買，咁呢度2件嘢嚟嘅。咁都係一啲長方形嘅 size 嘅格咯，格網係有機會去啲家品屋度望啊 OK 嘅。咁啊呢啲魚咧，你望佢咧，其實都係半寸厚左右嘅啫。咁我哋蒸幾耐到咧？由於我都劈醬啊，比較厚啊，所以我哋要啲醬咧要熱啲，同埋咧呢一條魚咧我都喺雪櫃攞出嚟嘅，所以相對個時間咧我自己咧就會蒸翻耐少少啊。咁我蒸7分鐘。咁正常如果你冇咁大劈醬嘅，我諗大概係5至6分鐘到啦，就差唔多嘅呢啲1寸都冇嘅魚。咁我哋一陣再見啦。好啦，啱啱好7分鐘啊！記住大家個醬咧係薄嘅，就6分鐘就 OK 啊！即刻望一望佢先啦，好香嘅醬味啊！香到不得了啊！因為你啲麵醬落得夠嘛。嗱，我調翻個火先，一如既往 keep warm 住先啊！因為我仲有啲油咧未放落去噶嘛，所以大家想食好嘢啊，特別係魚添。嗱，咁啊，記得個麵醬咧買嘅時候試一試味，有啲麵醬咧好鹹嘅，就較翻淡少少啊，落翻少少酒開佢啊，或者係落少少糖咁樣都 OK 嘅。咁啊，你自己就你手型啦。係啊，咁啊是但落翻啲屋企嘅葱啦，咁啊擺得佢靚仔仔啊，呢啲裝飾嘅嘢啊，大家最叻嘅。咁啊，有時我哋啲西餐咧下下都抌朵花啊，抌啲花草草落去，咁啊唔係咁容易有啊嘛，大佬你公司就話啫。咁你話芫茜葱都可以化腐朽為神奇嘅，我覺得就最好啦。最多係咁啊！嗱，有芫茜葱薑，咁都已經唔同咗咯喎，大家覺唔覺個格局？咁最後呢邊啲油差唔多啦，咁啊落埋啲滾油落去，炸一炸佢啦。咁啊夠晒滑，個樣咧啲頭咧淋少少落去。咁呢個餸就已經好正㗎啦，咁啊希望大家中意呢一個非常之滑口又有少少矜貴嘅一個麵醬蒸獅頭魚啊！呢條都唔係獅頭魚咁簡單啊，呢條真係獅頭王，好大條，好靚。好，咁啊，如果中意呢一份食譜咧，記得俾個 like 啦，分享埋俾朋友，有機會就買嚟食，睇下叻仔有冇呃大家，係咪真係咁正咁滑咧？咁啦，我哋下集再見，拜拜。終於就嚟到最開心嘅時刻，亦都係各位網友最唔開心嘅時候啦。啱啱放咗一陣啦，當然啱影相，點啊？得唔得？得唔得都好，留言話我聽啦。係啊，睇下個效果點樣樣，即刻試一試佢先。嗱，啲肉質咧實咗啲嘅，個效果咁好滑嫩嘅，唔係講笑啊人哋。所以見到要買啦。嗱，我揾隻手指咧，容易啲做俾大家睇，輕輕一摸落去，佢又唔會話好似佢係滑就滑，唔會話腍白白嗰隻嘅。腍白白嗰隻咧就係桂花啦。呢一啲獅頭咧就唔係滑得嚟，加上我哋落少少鹽咧，佢會實少少，非常之咁好。但係千祈咧唔好話蒸得太耐咯。我話因為個醬嘅問題啫，大家我建議蒸5分鐘到6分鐘極限㗎啦。7分鐘係因為我穩穩陣陣咧，因為有長腦啊嘛。
咁我食得安全啲，放心啲。試翻啖先有喎。你唔好話佢實肉就唔滑喎，實肉都超級滑喎，真係唔係講笑喎，都好多肉㗎啦。你話多唔多骨？少少緊有㗎啦。唔使落豉油，呢個麵醬啱啱好。記得唔好搞到個醬咁鹹啊！如果唔係，嘥咗條魚㗎啦。希望大家中意，記得留言話我知好唔好食啊！俾得長到食緊係整翻隻富貴長命碗出嚟，拌下碟，拌下菜啦，好可愛啊！